即係呢次有一個 fans meeting 啦，有機會可以即係面對面咁樣同荔枝們講一啲説話咧。好，記得我一開頭做星嗰時由 round one 啦，我係一個真係好隱形嘅人啊，即係佢哋都話我太普通，我都覺得即係其實我係咪實力未夠咧？其實都係嘅，但係點解會好似冇可能冇 Bosco 佢哋咁多觀眾緣啊？即係佢哋可能 Bosco 好 Q，但係我又好似咩都冇咁樣。但係去到之後慢慢開始有人留意我，就係記得係去到 FIFA 嘅時候 ，Fight FIFA。即係可能我開始要啲色水啊，嗰啲性格可以出嚟咧，你哋又中意睇喎。即係我啲傻傻地啦，亂咁講嘢喺度扮晒嘢嗰啲又中意睇。我係開始覺得開始有人會留意我，但係都覺得唉，點解好似努力咗咁耐都好似冇俾人睇到咁樣咧？之後去到慢慢去到20強，到真係離開咗嘅時候，其實都有啲唔開心啦，因為我原本諗住可以同哥登佢哋一齊去韓國一齊去玩㗎嘛，但係最後都冇啦。不過去到一直都喺度，去到決賽之後都等緊有冇機會有得出道啦。但係嗰時一直都唔知自己可以點啊，一直都好平嘅，覺得個造星就咁樣完咗啊，就咁樣好快完啊，好似冇咗一個舞台嘅機會。但係去到 Sport 出道嘅時候，即係我收到通知嘅時候，我係好開心嘅，但係我係好點講咧，好擔心自己啊！因為我記得嗰時啱啱出道，其實我係真係冇乜好，即係好似好多你哋咁多人去支持我，好似係好緊張啊，又好似冇乜 fans 有得啲朋友過嚟支持我啊。跟住去到慢慢，其實我嗰時同埋嗰時啱啱出道嘅時候，我係好緊張。你記得我講嘢嗰時，我係咁樣嘅。我hello大家好，我係 Sport 嘅隊長 Alvin。嗰時咁樣，我係好緊張，完全係冇自信啦。但係多謝你哋，我平時都有睇 Flash 睇你哋 send 俾我嘅嘢，你哋都話我加油啊，繼續加油向前啊，我係令我放鬆咗好多，所以嚟緊即係我出道咗5個月啦，慢慢我係開心咗好多嘅，即係有見到你哋有多啲人越嚟越支持我啊，又會同我喺度玩啊，即係啲商台嗰啲又喺度亂咁講，其實我係覺得好開心，即係越嚟越見到多啲人支持我嘅時候，我係好開心，好似同之前開始有啲唔同嘅分別咁啊，我就會好多謝你哋會咁支持我咯，所以冇咗你哋，我應該真係會好驚咯，我真係會唔敢，我成日唔敢出去嘅，即係佢有時可能我哋7個人可能去商台啊，其實我啲即係完咗數，我都有啲驚，唉死啦！我會唔會冇人支持咧？會唔會冇人嚟咧？但係其實我一行到出去嘅時候，見到有人啊，黎子生，其實我係好開心嘅。但係有時我仲記得有一次我哋7個人喺商台啦，嗰度食緊啲企定影相啦，跟住唔知有個人係咪未有我簽嘅，佢話黎子生，跟住我就我過唔到嚟，我經理人會鬧我㗎，跟住我就其實我好開心咯，即係有聽到人嗌我咁樣，有人支持我係真係好開心，所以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，你哋都要加油，記得支持我，記得你哋支持我 ，yes。好啊，我哋啲 fans 都會同我講話，即係睇完我啲好識水嘅嘢啊，或者睇完我表演啊，會有好多力量同埋好多鼓勵啦，即係會令到佢哋有動力向前嘅時候，其實我聽到呢啲我係最開心，即係改變到你哋，我係最開心。雖然我唔知我啲咩做到啦，可能我平時搞下笑、唱下歌，可能無聊，可能玩下啲隊友，你哋就好中意睇嘅時候，但係其實咁樣俾到能量你哋嘅，其實我係真係好開心，即係。我見有啲 fans 就話，可能話平時真係好失望、好唔開心，唔知可以點嘅時候，睇到我佢會有動力向前行啊！其實我係呢啲真係好開心咯，所以你哋真係要加油，希望呢啲可以俾到力量你哋啦。Yeah！ 好啊，我哋而家即刻嚟抽一抽先，你想逐張抽定係？逐張抽，抽邊個先啊？呢個係第1幅畫嘅，呢個係第2幅畫嘅，呢個係第3幅畫嘅。抽第1幅先咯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.